影純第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咧，已經喺一個禮拜之前咧就已經曲終人散啦。咁啊，好多嘅花絮啊，坊間都好多嘅即係睇法啦，咁樣咁我呢度唔重複啦。咁啊，唯一比較令我就覺得幾詫異就係睇翻個結果咧，原來咧都只係得3部電影，即係分別係呢個《九龍城寨之圍城》啦、《爸爸》同埋《破地獄》咧，3部戲係瓜分晒所有獎項啊！即係除咗呢個最佳嘅新晉導演同埋呢個兩岸華語啊，就都咪話嚇呢個都算係一個幾唔健康嘅現象。But anyway 呢個 point 都好多人出邊講啦。我啊即係講咧，我睇呢個節目咧，我有一個觀點我睇咗。我每年都有一個咁嘅疑問，但係就每年都係唔覺得係有所改善嘅，就係咩咧？就係嗰個座位嘅編排。咁嗱我哋睇奧斯卡啊，或者睇其他嗰啲影展嘅頒獎典禮咧，或者金馬獎啦咁樣，通常咧獲提名嘅演員通常梗係坐前排或者係近走廊嗰個位啊，呢個不變嘅，係唯獨是金像獎好奇怪嘅喎。明明嚟好似衛詩雅咁樣啊，或者係阿朱柏康咁樣提名都要佢坐中間啊，到時咧呢個得獎咁樣就全行啲人要企起身咧，就好狼狽呢個位咧啊，就要咧要讓位俾佢出啊咁樣。咁啊呢個情況咧其實幾特別，因為我哋睇到 OK 冇錯，今次都叫做係嗱有啲即係比較德高望重有提名嘅演員，好似包括呢個劉青雲啊、秦沛啊、許冠文啊，咁係睇到佢坐前排咁，但係嗱見到有啲即係以往我記得好幾屆之前啦嚇，或者可能佢哋話已經係改善咗呢個問題，就係話好似你話董特首啊、吳思遠啊，或者咩馬逢國啊或者係洪祖咩啊、洪祖星啊係嘛，全部都坐前邊喎嗰陣時嚇，即係佢所謂大粒啦嚇，嗰啲高官啊，唔知邊個咩局長啊嚟到坐前面啦，咁就係而家咧即係雖然就唔見到呢一個現象啦，我見到翻吳思遠都坐翻後邊啦，咁但係都係見到好多時咧，即係呢個比較，我覺得比較細嘅位，比較可能係一個好細嘅位，唔係咁多人會談論，但係我覺得即係睇嗰陣時其實係幾礙眼嘅。Anyway 啦，咁臨結束呢個節目之前咧，我諗就讀一讀呢一個著名嘅呢一個電影監製文沛卿咧喺明報專欄裏邊咧有一篇文章叫名為呢個叫我沒有出席金像獎嘅文章，講到咧就係話，朋友以為咧我每年咧都會去金像獎，今年咧我選擇唔去啦。諗起咧往年嘅金像獎咧，最令我頭痛嘅就係點樣游說大會俾我嘅演員同埋幕後團隊咧能夠參與嘅。窄路微塵嗰年呢係最佳電影提名同埋呢一個最佳男女主角嘅提名，當中飾演細豬嘅小女孩咧被大會拒絕行紅地毯，亦都因為咧場地嘅座位數量有限咧而無法咧俾佢進入嘅。同年咧大陸電影《海的盡頭是草原》團隊連同小演員一齊走過呢個紅地毯。同年給19歲的我獲得最佳電影，我睇住台上嘅女孩們，我諗起咗被拒絕門外嘅細豬。每年大會都會話俾我聽，如果演員或者幕後團隊冇提名嘅話，就唔能夠走呢個紅地毯，座位亦都唔一定咧能夠安排嘅，呢個係規矩。然後咧，每年喺紅地毯上咧，我都會咧見到某一啲電影團隊，唔知道係咩原因咧能夠打破規矩咧，喺會場內我又會睇到好多珍貴嘅好多貴賓扶老攜幼咁樣帶住女伴同埋子女咧出席。哪怕佢哋咧從來都冇參與過電影㗎。記了一整個春天嘅導演冇被邀請出席金像獎，情況就好似呢一個7月返歸嗰年有啲相似。我私信寄嘅導演問使唔使為佢同大會爭取座位，還好導演早有呢個私人活動安排，唔使我操心。既然如此，導演唔去，我亦都唔使去啦。上面呢啲情況應該冇幾多人知道嘅。講出嚟好似有點雞婆，但我每年確會因為呢啲事而煩惱，係因為制度嘅不公平而氣憤。公平嘅本質唔係計較利益嘅大小，而係純粹嘅對等性。我希望呢啲情況終有一日會改變，年輕人真的要加油。